到 part B 咯喎，咁而家 L 啦就係一條關於 gamma 嘅切線啦，咁啊 L 咧就會另外穿過54呢一點 ，L 嘅斜率係負數，咁啊佢就話啦，以 P 咧嚟表達翻 gamma 同 P 嘅 point of contact。part B1 要大家揾翻 P 嘅坐標，咁其實我哋可以畫翻幅圖啦，即係而家我哋 part A 呢個 gamma 係一個 quadratic 啦，咁然後佢有條斜率係負嘅切線，咁所以咧例如可能係咁樣，咁所以咧佢哋係畫唔到添，係啦，咁所以佢哋可能係咁樣啦，咁啊相交於呢點，咁呢個係 P 啦，咁54我唔知喺邊啦，可能喺呢度啦，咁啊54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今日嚟講咧，第一樣嘢你會可能會好想揾嘅就係揾呢個嘅直線方程、切線嘅方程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因為咧，如果你望一望個 B2嘅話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呢度有個叫 normal 嘅嘢嘅。咁大家可以諗成為係一條垂直呢一個嘅切線嘅一條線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 B1 已經揾咗嘅話咧，咁其實就你 B2 咪冇嘢做咯，係咪先？之後我哋可以咁樣諗一諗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諗一成為咧，就係有咩辦法可以幫我哋揾到P 點嘅坐標。第一樣嘢，其實 P 點嘅 xy 坐標都可以 in terms of 一個未知數噶嘛。咁所以例如如果你將個 x 坐標叫做係細 p 嘅話咧，其實佢個 y 坐標就係負 p 2次再加8p 再減5啦。咁因為其實佢係會穿過俾 gamma 穿過噶嘛。咁所以你可以將呢個 x 坐標代翻上嚟上面嘅，得到個 y 坐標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第一樣嘢啦，呢條直線嘅斜率咧，其實我哋有嘅喎，就叫做係個 slope of L 啦。其實就叫做係負 p 2次再加8p 再減5再減14。咁呢個就係佢個 y 坐標減 y 坐標 over x 坐標減 x 坐標。咁但係個斜率你知咩？其實你知嘅喎，因為咧你望翻 A part 其實你有 f prime of x 噶嘛。咁所以其實呢一條切線嘅斜率就係 f prime of p 咯。咁所以實際上嚟講，其實佢嗰個嘅斜率咧就會係負2p 加8嚟嘅。哦，原來係咁嘅時候，咁即係講緊如果我將佢乘翻上嚟啦，你就會有啦，負 p 2次再加8p 減19係等於翻 p 減5乘負2p 加8咯。將右邊嗰嚿數爆開佢，咁你會有咧就係負2個 p 2次咯，加8個 p 再加10個 p， 咁即係加18p。再減40係等於翻負 p 2次再加8p 再減19，咁我將佢擺埋一齊啦，你會有咧係呢度 sorry 啊，呢度係 p 2次減10個 p， 然後啦就加翻21等於0嚟嘅。咁所以 formula 零一咗佢啦，你會有1負10 21咧 ，p 係7或者咧 p 係3嘅。咁你見到兩個正數嘅 p 值係咪先？咁但係咧你要滿足翻個要求嘅。個要求就同緊你講呢個斜率要係負數 ，slope 要係 negative， 咁所以你可以將呢個 p 值代翻上嚟頭先個負2p 加8，將個3又代翻上負2p 加8。當個 p 係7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個 slope of L 應該就係負2乘7再加8，咁即係負14加8，所以係負6。將個 p 係3嘅時候咧，你會計到係負2乘3再加8係2嚟嘅，咁係大過0噶嘛，但係我哋要 negative 喎，咁所以呢個數要 reject 咗佢嘅。咁所以最終個 P 係7，咁但係你要答翻人哋個 P 嘅坐標嘅話，咁所以咧 P 個坐標就叫做係7，同埋係將個7代翻上去，咁所以就係負7嘅2次加8乘7減5，咁你計到係2嘅，咁呢個就係 P 嘅坐標啦。